好，咁呢一條片咧就講到 International Trade Organization，即係啲國際嘅貿易組織啦，國際貿易組織。咁我哋咧 DSE 咧就會考兩個，咁就 highlight 咗佢先啦。第一個就係World Trade Organization，就係全球貿易組織。我哋俗稱咧就 WTO。第一個就係下邊嗰個 Asia Pacific Economic Cooperation，就係講緊APEC。咁咧就係咩我冇記錯，好似亞太區貿易經濟組織啊，係咯，就係咁樣。所以你唔使去寫翻個中文啦。咁咧其實你兩個最大分別係邊度咧？你都見到啦，上面係 World 啊嘛，所以就係全球嘅一啲組織嚟嘅。第二個咧就係一啲亞太區嘅組織。咁咧，佢哋目的係乜嘢咧？其實你都係睇下得㗎啦，因為呢一部分咧主要都係考 MC 啦。咁你睇下先。咁咧，佢哋WTO 咧就有3個功能或者3個目的啦。第一個就係 promote free trade，就係鼓勵嘅一啲自由貿易啊，鼓勵自由貿易咧，可以自己寫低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handle trade dispute。trade dispute 咧，咁你未識嘅呢個英文，咁而家學咗佢啦，因為你MC 咧都會成日睇到呢隻字，叫做貿易糾紛。例如乜嘢中美貿易戰啊，咪就係中國同埋美國嗌交咯，所以糾紛就係講緊嗌交啦。咁佢就負責去嘗試做一個和解員嘅身份，話可唔可以唔好嗌交啊？因為佢話我哋想自由貿易啊嘛。咁自由貿易大家都之前你知道㗎啦，即係咩叫自由貿易咧？就係 no trade barrier 啊嘛。咁 no trade barrier 係譬如啲乜嘢啊？例如係一啲嘅 tariff 啦，係咪？或者一啲嘅 quota 啦，就希望咧唔好咧就有關稅或者唔好有限額。咁但係中美貿易戰，你知道佢哋兩個之間喺度互相加關稅，咁所以 WTO 咧就會做一個中間人嘅身份去呼籲佢哋唔好嗌交啦。第三個就係 monitor and review trade policy。trade policy 呢個位就係講緊一啲貿易嘅條款啦，貿易嘅規則啦。好，咁呢個咧就係 WTO 個3個身份啦。咁你可以 highlight 咗呢3個 main point 先，咁你有個印象就得啦。好，咁喺度 APEC 啦，咁係有2個啦。你第一個你要知道咧係一個 unofficial forum， 一個唔係一個正式嘅平台嚟 for high level governments to governments。你記得咧呢個平台係俾邊個㗎？係政府同政府嘅。咁咧呢個有時候 MC 咧你都會見到佢呢一個 government to government 嘅呢個字眼出現。OK，就係政府同政府之間嘅溝通啊。交流OK。咁第二個就係 promoting sustainable economic growth， 就係持續嘅經濟發展啦。sustainable 係持續啦，可持續啦，或者可持續經濟發展。好，咁你上面呢5個就記得就得啦。咁咧下邊呢個表咧就非常之重要啦，打3粒星上去啦。咁 MC 咧就通常考你嘅伏位就喺呢一度啦。咁呢度咧你教科書係冇嘅，咁咧提我但係你唔知點解考試嘅時候又經常會考呢5個部分，咁所以你要記低啦。咁佢因為我哋呢一課最主要都係圍繞緊香港啦，咁所以主要都係針對香港同埋 WTO 有咩關係咧，同埋香港同埋 APEC 之間有咩關係咧？你要知道咧 country 邊啲國家係入咗 WTO 咧？咁其實咧係 all country 咧都有 join 嘅。咁我哋香港咧係作為 members 嘅，作為一個成員啦。咁同時啦，我哋香港咧亦都喺 APEC 入邊係作為一個成員嘅。我哋香港係一個成員嚟嘅，得唔得？所以香港作為國際金融中心，其實我哋都有 join 佢哋2個組織作為佢哋成員嚟嘅。OK， 咁甚至啦，我哋係對於我哋國際貿易組織咧，我哋香港係一個 founding members。係一個初成立已經有嘅成員啊，即係我哋係我哋係元老，我哋作為第一批入去 WTO 嘅成員，咁所以啦，你要記得 funding member 亦都係一個會考嘅 point 啦，係啦，我哋係對於一個成日所以其實都幾值得自豪嘅，即係 WTO 作為一個全球嘅貿易組織，我哋竟然係一個第一批入去嘅成員。好，咁第二個啦，咁就問我哋
呢兩個組織 WTO 同埋 APEC 究竟會唔會 provide loan 咧？其實呢個位就係講緊借錢俾一啲落後國家咧。你都記得咧 WTO 同埋 APEC 咧，其實聽到好似好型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得個樣，佢哋咧係唔會俾任何金錢上面嘅援助俾佢嘅。咁邊個會借錢啊？其實實質上面借錢咧，我哋係會World Bank 其實世界銀行咧會借錢俾一啲落後國家，咁就唔係由呢兩個組織借錢嘅 WTO 同埋 APEC。你記得佢哋係唔會借錢俾落後國家嘅。而第三個啦就係 legal binding obligation 啦，係呢個咧就係會唔會可以起一啲有法律效力嘅文件啊，一啲法律效力啊，所以 legal binding 即係法律限定或者可以有法律管束住佢哋旗下嘅一啲唔同國家嘅成員。咁咧，你 WTO 咧係有嘅，咁所以見到成日啲乜嘢咩協議啊，其實佢嗰啲咧係有啲法律效力。咁如果喺下邊啲成員唔跟咧，譬如美國唔跟咧，其實美國係要有懲罰㗎。OK， 有 WTO 係有，咁但係 APEC 咧係冇嘅。咁而第三個啊，佢哋係咪 eliminate trade barrier 咧？咁其實而家兩個都唔係嘅，因為 eliminate 咧其實中文咧係解做消滅，消滅嘅意思咧係即係解做完全解決啊。完全解決咗。咁咧，你要知道咧，其實 WTO 也好，APEC 又好，佢最多咧就係可以 promote free trade 嘅啫，即係佢就係可以建議你，哎呀，你可唔可以咧唔好搞咁多小動作啊，唔好搞關稅啊，唔好搞 quota 啊。咁但係係咪可以完全將呢一個問題完全咁解決，即係變做零啊嘛？完全冇啊嘛？變做零咧，咁其實唔得㗎。咁所以需要提議下。咁最後嗰個啦，就係咪可以 settle 一啲嘅 trade disputes， 一啲貿易紛爭 amongst members 咧？咁 WTO 係可以嘅，咁 APEC 咧係唔可以，即係唔可以解決一啲貿易嘅紛爭嘅。咁所以啊，你見到成個縱觀咁睇咧，其實 APEC 咧係好廢嘅。所以 APEC 咧點解佢哋啱先講咧 unofficial 咧，就係一個非官方嘅平台，就因為其實係乜嘢都做唔到，所以佢就唔會好似 WTO 至少可以有法律效力啊，或者佢有一啲能力咧去解決兩個國家之間嘅貿易糾紛，其實就唔得嘅。好，咁咧呢個表咧可能要你難記啲，但係都要麻煩你記一記，因為如果你一考嘅時候咧，咁就都係考呢幾樣 point 嘅啫。OK，咁如果你做完之後咧，你可以試下做2013年嘅第1條啦，2015年嘅第22條啦，2019年嘅第22條，之後呢幾條啦。好，都係叫係2013年嘅第12條先。好，咁喺下邊咧就都係直接問你㗎。咁佢問你咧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not a function of WTO World Trade Organization 啦，就係講緊全球貿易組織。咁咧我哋逐個睇啦。Provide forum for negotiation 一啲嘅negotiation 即係同人拗撬或者點樣咧同人講數啊。Negotiation aimed at reducing obstacle to national trade， 咁呢個係啊，因為佢哋想降低一啲 obstacle 係障礙啊嘛。For international trade， 咁其實呢個係啦，因為佢哋係想 promote free trade 噶嘛，喺 WTO。咁所以咧，第一個呢個一定係噶啦。咁第二個咧係咪 settle dispute 咧？係咯 ，settle dispute 係咪一啲解決一啲糾紛？我哋啱先講係啦。咁 monitor and review trade policy， 我哋啱先亦都有講過啦。咁咧，佢呢一年咧就考咗一個 point，就係 providing loans， 係講緊借錢啊。loan 係講緊一啲貸款啊嘛。咁所以即使你唔知 A、B、C 係啱，但係你好明顯你知道 D 一定錯，因為你知道咧，無論 WTO 也好APEC 也好，佢哋咧都係唔會主動提供一啲嘅金錢援助㗎。咁所以呢一個位咧 D 就係錯啦。咁所以問你 not a function， 咁呢所以就係 D。好，咁去到下一個位啦，就去到我哋2015年嘅第22條。好，咁而家咧又係問 WTO 啦，咁咧又係俾3秒俾你做下啦。
好，咁呢一條咧就比較多人錯喎，25% 人啱。好，咁我哋睇啦，我哋話 WTO 咧就 settle trade dispute about among members，即係喺成員之間咧就 settle 一啲嘅貿易糾紛啦，呢個係啦，咁相信大家都做到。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啲 decision made by WTO are binding on all members，就係咪講緊係會管束住嘅咧？係咪真係會對佢哋係一個限制嘅用途咧？所以 binding 就講一啲管束啦。咁呢個亦都係啦，係咪？因為我哋話 WTO 去講嘅嘢係有一啲 legal binding 㗎嘛，係咪？我哋呢之前有講一啲 legal binding 嘅 obligation 啊嘛。跟住第三個啦，佢咧就問係咪 help developed country develop 嘅 infrastructure 啦。咁咧點解呢一年咁多人錯咧？就係咧佢哋誤解咗呢一個字去 help。咁好多人就覺得help 咪即係代表講緊借錢咯，咁3咪一定啱咯。咁所以答案就係1、2、3。咁咧，但係咪呢一個錯啊，咁所以錯咧就會係1、2啦。咁好多人咧當年咧就圈咗 A，咁但係你記得咧，佢 help 嘅意思咧並不等於一定係借錢嘅，即係佢哋咧可能提供一啲嘅建議去 suggest 一啲發展中國家你哋應該點樣做啊，或者口頭上面幫助下佢咧，所以其實都係幫。咁所以知道 help 咧唔一定係講緊借錢啦。咁所以答案咧其實3都會係啱嘅。咁所以答案應該係1、2、3啦。咁好多人當然就覺得當咗係借錢就錯啦。咁但係其實3都係啱嘅。OK，咁你繼續做埋下一條啦，就係2019年嘅第22條啦，又係俾3秒俾大家做下啦。好，就係你哋嘅第18版，俾3秒。好，咁我哋繼續睇啦。其實佢哋話咧，又係講緊 WTO 啦。Which of the following statement 係有關 WTO are correct？跟住睇啦，下 trade dispute 已經講咗好多次係㗎啦。而第二個咧，佢話 provide forum for trade negotiation 就係講緊佢哋唔同國家之間互相去講數啦。其實呢個都係。咁而第三個咧就 provide 一啲 financial assistance。一啲財政上面嘅援助，咁你知道啦嚇，你讀 accounting 有學過 finance 嘅呢個字啦，其實 finance 就講緊一啲錢啊，咁所以提供一啲金錢上面嘅援助係咪啱咧？咁呢個唔係啱嘅，咁所以答案就係1、2啦 A。咁所以咧就做咗3條，就大約知道咗咧，其實考嚟考去其實都係講緊我哋上面嗰個表格嘅啫。OK，講緊上面嗰個表格啦，咁所以下呢一個中間呢個表格咧，你一定要記熟佢，所以咧就係咁樣啦。